飯堂頻道，今日深圳又嚟呢個度假一日遊。咁晏晝就行下呢個山，行咩啊？大頂嶺綠道啊！咁就喺呢個叫做呢個咩大觀園滑草場打車過嚟，落車。頭先藍色車過去落車啦，跟住向呢邊行，向呢個位行出嚟。好，開始行山。我就住喺呢度附近，咁頭先打車，然後就嚟到呢個位，然後行車入嚟就喺呢個範圍裏邊，呢啲咁行啦。正式行就喺呢個入口，頭先行啦，一路行住呢度經咩浮橋元橋咁去到終點，去到呢度，咁之後呢個位就有地鐵站就係搭翻去住酒店地方啦。出發！行咗冇耐入口就喺呢度啦，唔好 miss 個入口內地係好貼心嘅，見唔見到啊？有啲蚊怕水嘅驅蚊水供應嘅，香港真係要多多學習啊！哇，條路好寬坦啊，又有啲密林，好好行啊！行大概5至10分鐘到就去第一個打卡位，就係呢條叫做浮橋啦。開頭我唔明啲咩浮橋咁，會唔會同地下嘅設計有關呢？有個窿嘅喎，好似浮喺空中咁樣，見唔到喎。咁拍嘢記得揸實手機我跌咗落去就冇咗手機噶啦。好，整體成個就係咁噶啦，喺呢度出發。頭先啱啱行咗去紅耳度咁然後沿住呢度再行呢個紅橋，再出翻上去出邊搭車。咁見到呢度寫住啦，6 km 大概3個鐘頭，其實就好弱雞嘅啫。好，繼續行山。條路真係幾好行噶，呢度係光明區郊野公園徑嚟噶。咁你見到其實都係行緊呢啲咁嘅柏油路啦，舒舒服服。咁我哋上嚟香港人度下假咁真係幾悠哉悠哉。咁我行咗咁耐一路都係有啲樹林咁遮陰噶咁所以有啲太陽都唔係好曬，唔係好熱。大家睇下內地嘅行山設施個洗手間都做得好好採光啦，之類嘅一切設計咁，好值得閒上嚟行下。哎呀，真係可惜啦！呢個紅橋公園條紅橋望下點解都好維修今日行唔到好，繼續行山。頭先由起點出發，行到嚟呢度大概行1個小時到啦。呢個第二個景點元橋下邊就係紅橋公園紅色橋嗰度。好，行下元橋先。應該係唔似嗰啲吊橋咁會震嘅，全部石屎嚟嘅。陣間就會行下邊嗰條紅橋啦，成條紅卜卜嘅。怕曬嘅朋友記得帶把遮嚟下邊係禿㗎。頭先嗰段就維修，呢一段就行得啦。呢邊呢節就設施維護中、維修中。咁其實係應該油緊地下啲紅同埋側邊啲欄杆，保持嘅成條橋都係紅色。幾心曠神怡。行到攰，坐低飲杯咖啡，休息下。好啦，行到嚟呢度位就正式離開紅橋公園啦。咁向前行呢度就係搭地鐵，就翻去光明區邊噶啦。